Hello，各位 Lady Secret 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我就係中醫師徐日昌博士。咁咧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喺呢咁熱嘅時候咧，究竟我哋係點樣去濕喎？因為咧，而家個個聽到咧，話自己濕啊，就立亂咧去飲祛濕茶啦，煲祛濕湯啦。其實唔係個個都啱飲㗎。譬如話咧，你發現咧，可能咧嗰個腸胃唔好啦，容易肚屙泄瀉啦，身體嘅分泌物多啦，或者容易出面油、生暗瘡，又或者咧容易有濕疹，咁呢啲咧先至係濕嘅現象。咁而濕咧，中醫角度咧可以分為外濕同埋內濕兩方面。咁外濕咧就係講緊咧一啲落雨啊，或者環境潮濕，譬如話你住喺海邊嚇，咁咪通常人體都會濕啲㗎。咁而內濕咧就係講緊咧身體產生嘅濕氣。咁我哋可以分為咧寒濕啦，或者咧呢個濕熱兩大方面嘅。咁咧濕熱咧其實嘅特徵咧就係講緊咧你身體好多面油啊，有啲暗瘡啊，或者皮膚生濕疹又紅又痕咧，咁呢種咧通常都係濕熱嘅表現嚟嘅。咁而寒濕咧好多時咧你會怕凍啦，大便會爛啦，或者容易胃痛啦，食少少凍嘢又會容易反胃作嘔啦。咁呢啲通常咧可能個身體都係偏寒濕嘅。其實寒濕同埋濕熱嘅處理方法係有啲唔同。咁譬如濕熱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咧就要清熱利濕。喺飲食上面咧，我哋要食少啲熱氣嘅煎炸嘢，係啦，唔好食咁多辣嘢同濃味嘢，譬如話咖喱啊等等呢啲啦。咁如果寒濕嘅話咧，我哋咧就盡量唔好飲凍嘢啦，唔好食雪糕啦，唔好食奶製品啦，譬如話呢啲乳酪啦，或者係沙律等等呢啲啦。咁至於咧，你話點樣可以食啲咩去清熱利濕啊，或者湯水點樣調理咁樣咧？其實如果對於一啲濕熱嘅人士嚟講咧，我哋可以咧用冬瓜啊，或者生熟薏米咧，老黃瓜呢啲去煲湯飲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咧佢係因為比較涼啊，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咧虛寒體質嘅人士咧，譬如話咧本身你容易攰啊、容易暈咧，或者夜尿多小便多嘅老人家嚟講咧，咁呢啲冬瓜湯就唔啱你飲嘅。咁至於咧，如果你話係一啲寒濕嘅體質脾胃有寒濕啊，容易咧有啲酸水上犯啊，或者咧成日覺得人怕凍啊、唔舒服呢啲咧，咁呢啲咧可能係屬於寒濕嘅表象嘅徵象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就適合飲翻少少薑茶啦，係啦，或者咧可能用一啲健脾啊、一啲溫脾、即係啲補脾健脾嘅一啲嘅食材去煲湯啦，譬如話陳皮啊，落啲薑啊，落啲瘦肉啊，落啲淮山啊、白術啊等等呢啲咧，一齊煲下湯飲。咁當然啦，其實食療咧，佢個層次咧就只係攞嚟舒緩病情同埋輔助嘅啫。食療咧就唔可以代替正確治療嘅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身體有咩需要嘅話咧，去盡快揾翻你哋嘅註冊中醫師，幫你哋真係透過辨證論治嘅方法咧，去調理翻你哋身體啦。